到有啲嘢，就係咩咧？當然冇人完美啊嘛，冇人完美，除非好嚴重嘅啫，即係除非哇你話嚴重到好犀利啊，各樣嘢我哋都會提示一個人。如非嘅話，我哋要點咧？我哋弟兄姊妹都要互相遮蓋，互相用説話遮蓋，互相用呢個好緊要。呢個係保護你啊！你喂，我好簡單啦。你即係我比喻啫嚇，因為始終都以前係拜劍星。喂，咁黑社會用黑社會比喻，喂，哇大佬，你個社團啲人全部同聲同氣嘅喎，係咪啊？即係話你哋都大家撐大家嘅喎，大家喂咁點啊？第二個社團都唔敢嚟搞你啦，你唔係嘅。大佬啊！你又話我又話呢位第二個社團睇嗰啲，哇有位入啦，咁啊點啊？從中喺度搞呢樣搞嗰樣，所以我哋弟兄姊妹，我哋一定要點咧？一定要彼此用説話去遮蓋，彼此用説話遮蓋。有一個好嘅氣氛嘅時候，魔鬼都入唔到嚟，係嘛？魔鬼睇到，唔係呢班搞唔過啊！佢哋同聲同氣嘅，真實就走啊！得去揾第二度，係嘛？我哋要彼此遮蓋，彼此遮蓋，係嘛？所以呢個世界係真係。阿 Grace 話真係冇公平嘅，冇公平嘅，係嘛？你睇翻由舊約開始就係啦，由舊約開始，先知都係講一啲好言相勸嘅説話，係嘛？被迫害，係嘛？耶穌又點啊？被出賣，係咩？披住羊皮嘅狼啊，大佬，點睇啊？係咪啊？係咪複雜個社會啊？複雜個社會，黑社會你睇到啊？係啊，真係啊！有時教會睇唔到啊，你要所以牧師講得好好啊，日久見人心，係嘛？有一個故事就咁樣，即係我之前都講過，但係可能有啲新嚟嘅未聽過。啊，我開頭我都諗我話啊，即係我而家我成日我聽都即係我揸車，我有時都聽一啲牧者去講道啊，各樣嘢啊，即係會針對聽一個或者兩個或者三個咁樣去聽佢講道。咁我想即係想一方面學佢哋嘢啦，係咪？有一個主任牧師空缺咗個位出嚟，即係唔知道嗰個主任牧師發生啲咩事啦。即係總之冇做啦，喺外國嚟嘅，我都係一啲即係透過人哋 share 嘅故事我知道嘅人。咁啊點咧？咁好啦，咁啊啲教友就去崇拜啦，去主日崇拜啦。咁啊〜哇！咁啊門口嗰度點啊？門口有個乞衣，即係好少喎。咁咧嗰個乞衣咧就都係啦，喺度同人哋攞嘢食啊，或者咁樣啦，攞錢啊。咁啊好啦，有啲就會關心佢嘅，有啲就未必理佢，有啲甚至乎咧可能唔中意佢，有啲可能唔中意佢。咁好啦，咁啊。過一段時間，咁啊到嗰個教會一路崇拜啊，咁樣過完，咁啊到介紹，好啦，我哋咧可能我哋嘅主任牧師咧嚟緊咧就可能退休啦，係嘛？咁啊可能咧有新一屆嘅主任牧師就嚟啦，咁咧我哋就介紹啦，我哋下一屆嘅主任牧師係邊位咁樣，一講嘅時候咧，嗰個乞衣起身，跟住佢慢慢行上台啊，跟住原來。嗰個就係下一屆個教會嘅主任牧師。咁啊，當然之後有好多教導啦，即係因為佢已經見到啊，原來啲人係點樣啊，點樣好似雅各書所講啊，哇，着得好咧，你又俾佢高位；着得唔好咧，呢啲唔啱嘅各樣嘢嘅。所以我哋要善待身邊每一個人。嗱，其實。真正咧係真嘅，我哋嗰個生活，即係我哋嗰個生命咧，我哋覺得，即係我自己覺得係點咧？我哋唔係睇我哋一啲高過我哋嘅人，我哋點對佢，係反而一啲咩咧？一啲我哋需要幫助，甚至乎大家都係平起平坐，我哋點樣對一啲我哋以下